歡迎收睇有線新聞，我係黃巧。3號強風信號生效，天文台預告挨晚6點20分改發8號烈風或暴風信號。超強颱風摩羯集結喺香港東南偏南約370公里，預料向西北偏西移動，時速約12公里，橫過南海北部。按照目前嘅預測，摩羯會維持超強颱風級別，聽朝喺本港西南300公里左右掠過。邱俊華報導。摩羯一日內強度3級跳，增強為超強颱風，並逐漸逼近本港。多處都開始吹強風，高地間中吹烈風。而家嘅天氣望落還可以。天文台預計摩羯嘅強雨帶稍後會殺到，天氣會轉壞。摩羯將維持超強颱風強度，喺明早與本港西南300公里左右掠過。同摩羯相關嘅烈風區會喺今晚同埋聽朝影響珠江口一帶，本港風力將逐步增強，達烈風程度，天氣轉壞。天文台會喺今日下晝6點20分改發8號烈風或暴風信號。而聽日嘅風勢仍然頗大，初時達烈風程度，持續有狂風大驟雨，海有非常大浪同湧浪。天文台提醒市民遠離岸邊同停止所有水上活動。有線新聞由俊華報導。九巴同龍運將會加強服務，方便市民返屋企。所有路線至少維持到晚上8點20分。8號信號生效期間，33條路線將會有限度服務，接載乘客來回港鐵站、落馬洲、香園圍口岸同埋機場等。城巴亦都會加強服務，日間服務維持至8號信號生效之後，大約2至3個鐘。香港快運今日有6班來往大阪關西、首爾同埋布吉嘅航班改期，乘客可以免費更改機票或者係退錢，最遲今個月20號完成手續。香港航空就取消聽日4班香港來往海口同埋三亞嘅航班，乘客可以免費更改。至於國泰同埋大灣區航空，目前航班維持正常。港澳客船方面，金光飛航上環往氹仔碼頭尾班船已經開出，氹仔往上環嘅尾班船係下晝2點。噴射飛航就取消全日來往上環同埋氹仔嘅航班。前往澳門外港碼頭最後一班船下晝3點開出，澳門往上環嘅尾班船係4點。西九文化區所有票務處、藝術公園、自由空間同埋戲曲中心都會喺8號風球生效之後關閉。原定今晚8點喺自由空間舉行嘅劇場會延期去到星期日上晝11點。考評局宣布部分考試改期，包括原定下晝1點或以後舉行嘅 Prometric 考試，以及下晝2點或者以後嘅英國皇家音樂學院術科考試。多個水浸黑點，包括鯉魚門三家村、港島東嘅杏花村等，都做好防風同埋防水浸措施。吳津報導。喺鯉魚門三家村近海嘅窄巷，渠務署前一晚已經砌好部分擋水板，未砌好嘅用沙包固定，剩低2塊放咗喺側邊。多間海鮮酒家索性唔開門。上晝仍然有開門做生意嘅茶餐廳，老闆娘都話前一晚開始陸續將貨物搬高，估計最終仍然會有損失。最大問題係潮水漲，其實係對我哋嚟講，就算幾多號風球對我嚟講唔係太大影響。如果唔係潮漲嘅話，但係因為今日係適逢潮漲，所以我哋最擔心。雪櫃咧就已經放棄啦，因為早幾年搬個雪櫃都係高過個雪櫃個摩打，所以覺得太辛苦。臨海嘅酒樓就將沙包堆放喺門口，附近嘅居民同埋返工嘅市民對打風已經見怪不怪。年年都打風冇事嘅，係咪？唔使驚喎，唉，啲風你冇得預計啊！以前驚，而家唔驚啦，因為而家香港政府，我哋政府已經做咗好多防範嘅設施啊，譬如水浸我哋有沙包啊，有呢個水閘啊嗰啲啊，政府做得好好。我都擔心㗎。點解咧？哎呀，我哋呢度啲屋咧好大浪㗎嘛，
我哋住嗰邊啲冇嘢圍嗰堆公屋嗰堆爛鬼屋。咁你今晚屋企咧有冇已經做咗啲預備措施？哎呀，未啊，唔記得咗買膠紙。可唔可以講下仲差啲咩未買過啫？買咗餸，我而家趕住翻屋企啊！近海呢一個公園咧，土木工程拓展處擺咗啲膠水馬喺度做臨時擋水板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就發現唔係全部水馬都裝滿晒水。我哋打咗電話俾土拓處之後，派咗啲工人嚟裝翻滿啲水。另外一個傳統當風嘅黑點杏花村，上晝仍然有居民如常晨運。海邊已經見到有浪花，最接近海邊嘅小路圍封咗，防止居民靠近。有工人更加將成個更艇搬走，以免大風吹走造成意外。又提早為大廈加裝擋水板，以防海水倒灌淹浸大廈。大廈出入口玻璃亦都貼上咗膠紙。而舊年世紀黑雨嚴重水浸嘅柴灣環翠村一帶，已經有清潔工清掃落葉，防止渠道淤塞。停車場亦都有私家車同埋電單車停泊，管理公司已經準備咗沙包備用。有線新聞吳津報道。國家主席習近平